OK， 掂到嗱，佢位置喺度，好到你啦。Baby 你好啊，咁啊想問下啦，你有冇玩過呢樣嘢啊？我90年代嘅，但係我真係冇玩過，係咪全香港社區中心都有？其實都唔係嘅，而家咧有好多地方都冇，所以咧今日我哋活動咧就係即係有啲好似保育嘅成分啦，有啲小朋友啊，有啲長者啊，咁樣就一齊去體驗呢個運動啊咁樣嗰啲咯。OK， 有啊！第一次接觸你嘅感覺如何啊？你覺得？正，係好益智，好益智啊嘛！應該要講策略嘅。係今日嘅最後挑戰目標就係打入一個炮台。哇！係啊，你要大力啲。啱啦。A few moments later. 耶！人生就係咁啦，好多困難你都唔係一次過可以成功，但係有恒心，鐵柱磨成針。我試咗幾次搞掂咗炮台。